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豉油黃炒蝦，睇下得唔得？試下。開個抽氣先。太大隻啊，難熟啊！放少少水落去，好嘅。放啲豉油落去啦，呢度有薑蓉、白糖，有少少白糖，有生抽、老抽同埋酒，係咁多嘢啦。哇，好香！放幾條葱落去，靚晒。得啦，上碟。好啦，一個豉油黃炒蝦得咗。祝大家一年到晚笑哈哈啦！財源廣進啦，生意興隆啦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 Yeah.